呢啲小將啊嘛，咁多觀眾，大家好嗎？級冷笑王，今日我哋要拍呢個狀態效果。如果提升到去225級，會發生點樣嘅系列第2集啦。咁我哋依家即刻開始啦。咁如果你中意呢段短片嘅話咧，幫下面留個 like， 留言或者訂閱我啊。如果有訂閱嘅朋友，歡迎撳埋個啷啷，就可以收到資訊噶啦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開始第一個。第一個咧係呢個立即回復生命值。好啦，咁嘅話咧就等一陣下，呢個夾翻去創造。因為咧，如果你首先要得到治愈啦，咁咧應該要有一個傷害來源先嘅。咁就仙人掌啊，不如仙人掌打都冇辦法啦。之後就係沙，搞掂。咁咧，我咧陣間咧就會咧黐埋個仙人掌度，然之後不斷咁樣扣血啦。等陣，不斷咁扣血先。你扣極都扣唔到㗎。OK， 睇下先。嘿，哇！即刻回復晒啊，好犀啊！呢個可以話係即時嘅補充站。好啦，然之後咧到呢一個咧係咧呢一個係呢個，等陣我打爛咗先。呢個叫做即刻立即傷害。睇下會點，我會唔會死咧？等陣下，我檢查一樣嘢先。我檢查一下呢個 inventory 係咪係啦，保護唔難。哦，即刻死，重生，又即刻死，重生，好好笑。然之後咧，呢個咧係乜嘢咧？呢個係跳躍精魂，準備3、2、1，哇！跳好高啊，非常高啊！依家去到910，最高點係910，好啦。然之後跌死嘅。嘿嘿嘿嘿。好啦，咁就。如果咧你想唔跌死嘅話，你可以算，你可以即係你可以用呢個水桶嚟防止跌死，咁唔使跌死嘅。然之後就到呢個粒噃，惡心，呢個惡心好似同一般嘅冇咩分別嘅，都係咁樣錯法啫。話我覺得有啲暈啊！停啊停！我覺得真係有啲暈啊！停啊！OK， 算啦。因為 Vicky 講過啦，呢一個暈嘅呢個動畫咧係唔會跟住佢嘅等級而去呢一個改變嘅，即係唔會錯得勁啲嗰種，唔會嘅。之後到呢個啦，再生呢個 OK 嘅。咁有人話過，如果你係225級嘅再生，你係唔會死嘅。咁就等一陣啦，我擺翻呢個仙人掌先。完全冇扣血，真係犀利啫！真係完全冇扣血。OK， 停。
正常應該會扣少少血㗎嘛，係嘛？但係呢個咧係，即係你係除咗呢個虛空啊同埋 Q 之外，你係唔會死嘅呢個好勁。如果係225級，好啦，今次嘅呢一個狀態效果，如果將佢提升到225級嘅話嘅情況會係點樣嘅系列嘅第2集咧，就到呢度啦。咁告眾，拜拜。